各位姊妹，今日咧係第457條，問嘅就係咧家庭喺社會裏邊有咩地位呢？咁家庭咧係人類社會嘅原始細胞啊，亦都係咧最基本嘅一個單位。因為家庭嘅由來係點嘅咧？嗱，佢係一個好自然嘅一個團體嚟嘅喎。咁首先就係一男一女啦，咁被召叫彼此結合啦，係咪？因為彼此相愛，係咪？喺愛情同埋生命嘅恩賜當中佢哋彼此相愛咧，咁然後產生咗生命。嗱，咁個家庭咪出現咯。於是係個自然嘅團體、自然嘅家庭甚至我哋可以咁話啦，即係有家咧，然後先有國嘅喎。因為咧家庭係自然出現啊嘛。咁好多家庭出現啦，咁然後咧佢哋需要咧即係有啲保護啦，咁於是咧就慢慢組成一啲嘅團體啦，慢慢組織起上嚟咧，又有國家啦，即係有軍隊就保護啲家庭所以咧國家嘅出現咧係後來嘅，先咧就有家庭，然後先至有國家嘅出現咁我哋講翻喺家庭先，咁家庭裏邊咧自然有權威啦因為爸爸媽媽咪就權威咯，好自然出現㗎，係咪？咁亦都咧係穩定嘅，係穩定。點解咧冇穩定嘅一個環境咧？小朋友點成長咧？係嘛？點樣即係由 BB 仔咁長大又讀書咁要即係相對咧有一個穩定嘅環境俾小朋友成長所以家庭裏邊又要求呢種穩定性，亦都有人倫嘅關係啦彼此有種倫理有種關係嘅對待夫婦啦、父母子女啦，係嘛？兄弟姊妹啦，嗱呢啲咪就係人倫嘅關係咯。嗱，咁佢咧亦都構成咗社會生活裏邊咧我哋咧點樣尊重權威啦但係同時咧人又有自己嘅自由喺權威當中咧要尊重人嘅自由。國家點樣提供家庭嘅一種安全啦俾佢嗰度存在啦、生活啦然後咧人同人之間嘅彼此嘅友誼啦，亦都咧可以有產生愛啦咁等等，呢個都係由家庭裏邊學習咗之後咧，然後就放到一個社會嘅環境當中，係嘛？嗱，咁我哋中國人都有句説話咁講嘛，老唔老與及人之老幼唔幼與及人之幼呢個咧即係我即係由我嘅年幼嘅我家庭裏邊啦，年幼嘅愛佢哋，同埋咧我哋長者關懷佢哋開始然後咧學識去照顧同埋關懷咧社會上面嘅啲年幼嘅同埋長者啦咁所以話咧家庭生活係社會生活嘅啟蒙家庭嘅基本信念同埋價值咧，亦都係社會生活嘅基礎，就係呢個意思啦。好，咁今日咧俾大家一齊分享嘅一句聖經金句咧，就係嚟自雅各伯書嘅1章27節有小長在天主父前純正無瑕的虔誠，就是看顧患難中的孤兒和寡婦，保持自己不受世俗的玷污。雅各伯書1章27節。